Hello，大家好。哇，成10日冇見啊！你可能以為係咪我新年放大假休息下呢？咁其實呢，說來就話長咯。我1月25號由香港教完書飛翻嚟吉隆坡啦。1月26號就開始發燒，嗰日仲係星期日嚟嘅。咁所以呢，1月27號星期一呢就走去睇醫生，一驗就發覺確診咗呢個甲型流感。我諗甲型流感咧，近排好多朋友都會留意新聞啦，尤其是大 S 嘅事件啦。咁知道流感呢樣嘢真係唔可以疏忽輕視嘅。仲講到我記得喺香港離開之前拍嘅最後一段片，就講緊香港今期流行係流行感冒，仲勸喻大家記得戴口罩，記得打流感針。當時咧，記唔記得我其實1月1號已經係喺吉隆坡有一次嘅小感冒噶啦。咁當時仲話遠行之前其實患一個感冒都係個好事，有咗抗體啦嘛。咁所以去到香港嘅時候咧，其實我就有少少信心嘅，因為一來打流感針啦，二來又啱啱感冒好翻有抗體，三亦都喺人多嘅地方我都會戴口罩嘅，但係都敵唔過香港呢啲世紀病毒啊！可能因為我見得實在太多嘅唔同嘅學生啦，見成幾十個唔同嘅學生，我知道邊個學生惹到俾我嘅。其中一個女同學咧，係我臨走之前嗰日咧，佢攞啲功課俾我睇，哇！佢啲鼻涕肥哩肥到不得了，但係佢又冇戴口罩喎。咁當時咧，我覺得冇嘢啦，我都依家都大遲啦，已經肥哩肥嚟咗咁耐咯。咁我心諗我又患咗流感啦，好翻應該有抗體，又打流感針，應該冇事嘅。結果都係中招。咁好啦，其實咧講翻睇醫生，今次咧就都叫做喺吉隆坡第一次唔係喺醫院睇醫生喎，係喺診所睇醫生。咁我呢度手上咧有張單。咁同大家分享一下，究竟我睇醫生喺呢度俾咗幾錢呢？咁其實呢個診所呢，就喺我經常幫襯嗰間嘅 Great Eastern Mall 裏邊嘅其中一間診所，叫做 Universal Clinic 嘅。上一次幫襯佢就唔係睇病嘅，係被逼睇佢嘅，因為當時呢講緊仲係新冠病毒橫行啊。咁嗰陣呢，我哋出入境呢都要去啲診所做一啲強制性嘅測試嘅。咁所以當時咧就揾到呢間，然後係 WhatsApp 約咗佢，咁當時就做咗個新冠測試嘅啫。咁今次咧就真係打電話去約醫生睇，即日約，即日可以晏晝就去睇到醫生啦。咁可能因為大 S 嘅呢個新聞咧，導致好多朋友覺得流感其實係真係可能可以好危險嘅喎。其實我覺得係嘅，因為咧今次本來咧，我都喺度掙扎緊去唔去睇醫生，身邊好多聲音咧，成日都同我講其實流感呢啲嘢，感冒你焗親汗啊，冇事噶啦。就算你去睇醫生啊，醫生都做唔到啲乜嘅。同埋佢都係俾啲藥你啊，舒緩你嘅症狀，都係靠你自己身體嘅免疫力去抵抗噶啦。咁其實根據呢個大 S 嘅事件之後咧，同埋今次睇完醫生，我又有少少唔同嘅體會。講我體會之前，不如同大家睇下呢張單先啦。咁呢張單咧，其實咧就全部都係馬幣啦。咁我就會喺熒光幕上邊就打翻，究竟譯翻做港紙係幾錢？好啦，咁其實咧就我都係就咁一個商場裏邊嘅一個西醫嘅診所啦，我都係中價嘅地方啦。咁non-standard consultation， 我諗係一啲非標準嘅醫生費啊。咁所以我覺得應該係比一般係貴啲啦。佢就收咗我55馬幣嘅 ECG。ECG 咧其實就係呢個心電圖。咁點解我做心電圖咧？咁陣間同大家講講啦。咁但係咧收咗我50馬幣，我覺得係我有史以來做最平嘅心電圖啦。咁最重磅嘅咧就係120馬幣嘅一個叫做COVID-19 同 Influenza A and B 嘅 combo test， 咁即係新冠病毒
新冠病毒同甲型乙型流感病毒嘅綜合測試。呢個測試咧，其實就好似我哋驗 Covid 咁樣嘅啫，攞支好長嘅棉花棒，篤落個鼻好深嘅位置，攞啲樣本出嚟，然後擠落一個膠條上邊，然後等啲紅線出現嗰隻啦。咁但係今次咧，佢就有兩邊嘅紅線睇嘅。咁我做完呢個測試之後咧，就再做心電圖。咁之後咧，醫生就話同我睇報告啦，睇下個結果點先。佢就話：哎呀 positive 喎。咁我話咁係究竟係 Covid positive 啊，定係乙型啊，定係甲型咧？咁醫生話咁係甲型流感嘅 positive。咁佢話最好你去 quarantine。咁一聽到 quarantine 呢啲隔離呢啲字咧，我哋好敏感噶嘛。咁我唔係要去醫院嗰啲係嘛？佢話唔係，喺你屋企嘅地方揾個自己嘅空間，盡量唔好接觸其他人咁樣嘅啫。咁我喺我單位裏邊都可以做得到嘅。咁跟住嗰幾行咧就好得意嘅，全部咧都有一啲名嚟嘅。Anthrax 咧20喎，就每一個單位咧就過百馬幣。跟住有個 Difflam C 就一個數量嘅啫，35馬幣。然後咧就 Boomthrax 咁20，然後有一馬幣一個單位。我收尾發覺原來啲全部都係啲藥丸嚟嘅，佢哋啲藥丸嘅收費咧，全部都係用一粒一粒咁計嘅。咁所以最收尾埋單總數咧就係395馬幣，大概700零港紙度啦。我覺得相當經濟實惠啦，始終係一個四四正正嘅連鎖式嘅診所嘅生意。好啦，咁點解講翻去會幫我做心電圖咧？原本我都覺得奇怪嘅，但係收尾咧之後嗰日啊，我先至睇到新聞大 S 呢件事，就發現原來係一個併發症。突然之間我就覺得，咦係喎，呢個醫生都心水清嘅，因為其實佢都會有問我啲嘅病歷。佢就問我有冇食開啲咩藥啊，有啲咩嘅長期病患。咁我食開一隻藥嘅啫，就係降膽固醇藥，因為我啲血管有少少閉塞之類啦。咁所以因為呢個緣故咧，佢就幫我做個心電圖。我諗意思咧就係因為佢警覺到一啲併發症嘅風險啊。咁因為我係食開降膽固醇藥啊嘛，咁所以佢會好着重我當時呢個患咗甲型流感之後嗰個心血管嘅情況啦，或者血壓嘅情況啦。咁結果係正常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就真係應該交俾醫生嘅專業判斷咯。喺呢個年代唔好再好似我正話所講，身邊啲聲音成日都話感冒自己會好返㗎啦，喺屋企瞓覺焗下汗咁 OK。其實依家最攞我哋命嘅係併發症，咁就要因應各人有唔同嘅情況，由醫生去判斷點樣去處理你當時可能有機會染上嘅併發症咯。係啊，因為當時我喺香港嘅時候，點解會勸喻大家要小心流感呢？因為我走嘅時候呢，好似係有37宗嘅甲型流感個案，但係當時已經有10幾個人因為併發症係死亡嘅。依家好似去到幾百宗啦，所以真係唔可以疏忽嘅呢件事，同埋真係唔好再聽身邊啲人亂咁講流感會靠自己好返。原因我都係始終睇一睇醫生，攞多一個嘅專業意見，何妨呢？尤其是最驚係影響到身邊對身體狀況比我哋更差嘅朋友咯。咁10幾日做啲咩呢？10幾日呢，我就喺我呢個電視機嘅側邊，當我屋企另一半喺書房嘅時候，我就數出嚟睇電視啦。因為你知啦，流感有 up and down 嘅，我最高嘅時候都去到39.6度嘅啫，咁所以咧都可以坐喺呢個位，買咗一個嗰啲電視盒咧，就睇翻一啲我冇留意過啲電視劇咯，就俾我追翻呢一套喺1996年11月張衛健主演嘅《西遊記》。知道呢套劇，但係冇乜點追到嘅。睇完呢套劇之後，發覺原來我唔知係一個新嘅版本啦，因為我嚟嘅，亦都唔知佢兩公婆
係同孫悟空係呢個師兄弟嚟嘅，更加唔知道咧紅孩兒係佢哋兩公婆個仔咯。最估唔到咧，我成日以為《西遊記》咧係唐三藏同埋3個徒弟取西經，原來係有4個徒弟嘅。第4個徒弟咧就係嗰隻白色嘅馬，原來呢隻白色嘅馬咧係一個太子嚟嘅喎。好啦，咁10幾日咧就靠呢套片，好快就追完啦。我又覺得咧，初咧我好欣賞張衛健嗰種精力嘅跳紮啊、打關鬥啊、乜使乜驚啊嗰啲咧，但係到對收尾咧，發覺好似佢都有少少攰啦。30集嘅時候咧，對到10幾集嘅時候咧，嗰個 pace 嗰個嘅速度好似真係明顯地下降咗。咁另外咧，我反而呢套劇最吸引我嘅地方咧，就係佢呢首歌。而呢首歌咧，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感冒啦？就係通常都瞓得唔好嘅，晚晚咧，我成個腦裏邊就係盤繞住呢一首歌嘅出現。而呢首歌我最欣賞，除咗佢嘅旋律幾好聽之外咧，就係佢嘅歌詞。隔咗咁多年之後，同埋前2年又中意填下詞咧，就發覺呢一首歌真係填得非常之好。作品係出自殷葵嘅手筆。好啦，多謝你今日時間。我把聲都講唔到太耐。希望你繼續留意我 channel 啦。我發覺咧，雖然我病咗咧，都仲間唔中有零零星星嘅瀏覽嘅。咁同埋咧，下一集咧，想同大家講一講新嘅話題，就係我嚟到吉隆坡之後，我終於認識咗對我生命之中影響最大嘅一個女人，而呢個女人叫做 Linda。點樣認識 Linda 嘅呢？下一集同大家講，拜拜。